for apple, B for boy, C for Cantonese。細個嘅時候，爹哋媽咪驚死自己唔識得講英文，眨下眼，我哋已經做咗人哋嘅爹哋媽咪啦，反而每日就喺度頭痛緊，點解自己啲小朋友唔多啲講廣東話啊？唔知道你又係咪我哋嘅一份子呢？歡迎你哋收聽我們這些媽，每一集我哋都會邀請到喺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居住嘅媽咪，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嘅心得。身為廣東人嘅我哋，又用啲咩方法去鼓勵自己嘅小朋友去多學廣東話呢？大家好啊，歡迎返到嚟我們這些媽，我係嘉欣。上一集咧 Peggy 咧俾咗一個謎語俾大家猜嘅喎，咁我見到有好多人咧都有喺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嗰度咧分別俾啲唔同嘅答案俾我哋。咁喺 Instagram 嗰度咧有 Missy Cindy、Big Cities Little Foodies 同埋 By the Way， 佢哋嘅答案咧都非常之有創意性嘅。咁一齊聽一聽 Peggy 俾個答案俾我哋啊 ！Hello， 你哋好啊，又係我 Peggy 啊。上次咪叫你哋估個謎語，來自水中卻怕水沖，回到水裏無影無蹤，估一樣每個人屋企都有嘅嘢嘅。現在我講個謎底俾你聽啦，就係鹽。好多謝大家都有參加，同我哋一齊玩。你有冇答啱到呢？咁其中有2位都係答啱咗嘅，其中一個就係我個媽咪。咁今日好開心呢，就請到另外一位答啱咗呢個問題嘅媽咪，就係 Cantonese 媽咪。我一路都係叫佢 Cantonese 媽咪 Cantonese 媽咪，因為佢個 channel 叫做 Cantonese 媽咪。咁跟住呢，直至到呢，佢應承咗我話好啊，一齊可以 podcast 度傾下偈啊咁。好啊，你俾你個 email address 俾我，咁我先至留意到，哎呀，原來佢個名係叫做 Michelle， 所以 Michelle，Hello， 你好，你好啊，一直都好 low profile 咁。係啊，你比較 low profile， 我都覺得係㗎。咁就係啦，我係 Michelle。好多人都應該知道佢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 Cantonese 媽咪，就係專門就係講故事嘅。咁佢都有自己嘅 website 啦。我知道你最近好似開始咗 Clubhouse 係玩下嘅啫，玩下嘅。係啊，都同好多家長啊，同埋一啲想學廣東話嘅人一齊傾下偈咁樣咯。因為始終廣東話都係一種即係講嘅語言，係咁，所以一定要靠講，聽多啲講，係咪？係啊，第一次好似有少少算係 cross over 嘅，就係阿 Grace 佢 organize 咗我哋同啲媽咪一齊同大家拜年嗰一次，就係唯一一次嘅。咁你係其實係自己係香港出世，但係就喺美國喺 Seattle 嗰度長大嘅。咁所以屋企人通常都係講廣東話。嗰陣時我係喺 Seattle 讀書嘅，好細個過去，咁讀 boarding school， 咁變咗我媽咪都係喺香港，咁所以嗰段時間咧，一直以嚟咧都係除咗同屋企人講廣東話之外咧，就一直都喺學校啊、生活啊都係講英文嘅，所以我就變咗好快咧就變成一個鬼妹仔咁樣噶啦，因為突然之間唔使講廣東話啊嘛，咁但係直至到我媽咪好似覺得唔係好對路啊，點解啲廣東話冇晒嘅，唔見晒嘅，跟住浸咗幾年之後，不如你就翻嚟香港做嘢啦，唔好繼續喺即係初頭諗住喺美國繼續做嘢啊，或者發展啊，佢話都係唔得啦，你翻嚟香港啦，反正又咁多年冇見啊咁樣，因為唔係話成日翻香港㗎嘛嗰陣時，係啊，咁就所以翻香港咧，其實好多嘢都好似重新要學過啊，學寫字啊，學普通話啊，咁因為都想即係唔好咁脫節啊，係
亦都係嘅，因為你喺香港好多時，雖然香港啲人即係英文都好好叻咁樣啦，但係你起碼要識睇先係咪啊？識睇識講都好緊要，真係。係啊，咁就喺香港繼續做嘢啊，繼續讀書啊咁樣，邊做邊讀咁樣。跟住所以就 pick up 翻國語啦，跟住再繼續學埋韓文啦。好犀利啊！因為我都有留意到你係之後係即係已經係做咗大人啦，先至開始再去學韓文啊，其他嘅語言。咁你覺得依家你係其實韓文可唔可以同人哋對話，還是睇韓片韓劇？係 OK 嘅，睇韓劇係完全 OK 嘅，因為佢哋成日講嚟講去都嗰幾句。咁去韓國旅行啊嗰啲都冇問題，即係同的士司機溝通啊，或者我要去邊度啊，邊度停啊，或者去食飯啊，攞啲乜嘢啊，食啲咩啊，咁樣完全都 OK 咯。但係其實我覺得語言呢啲咧都係耐咗冇講啦，耐咗冇聽咧，始終係差好遠㗎，一定要 keep 住先得，係啊，會生疏。所以點解我 join Clubhouse 咧？最近就係因為其實都幫到好多想繼續講翻廣東話嘅媽咪啦，佢哋喺度大嗰啲 ABC 啊或者 BBC、CBC 嗰啲家長咧，佢哋好想教小朋友講，但係其實佢同一時間咧都要自己去進修翻自己個廣東話，先至可以繼續去教咯。咁變咗用呢一個途徑去幫佢哋會好啲咯。其實我初頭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唔係話俾小朋友睇多㗎啦，我個原意係咪啊？係家長睇，因為其實我有個表妹，佢唔識睇中文，同埋佢廣東話都唔係好好，因為佢喺一個唔係廣東話嘅環境長大㗎嘛。咁淨係得我姨媽同佢講廣東話。我知道身邊好多朋友咧，佢係喺呢度大或者幾個 generation 嘅American born Chinese 嗰啲華僑啦。咁佢哋係好想教，但係咧就唔識睇，咁所以我就話咁，我不如錄咗出嚟，咁佢哋咪可以聽，跟住或者佢攞本故事書，咁就可以自己學咗，即係就同小朋友講咁樣。係。咁但係咧，我發現其實多咗小朋友睇多啲咯。咁其實點解我一直以嚟嗰個模式咧，就係同埋我個仔一齊去講故事咧，就係等啲家長知道點樣一路講故事，點樣同小朋友去交流啊，去溝通咁樣，問問題啊咁樣，唔係就咁逐隻字講咁就完咯。因為我老公係咁樣咯，我老公講故事係佢講英文啦，佢係逐隻字講，跟住咧個仔就好似冇乜興趣想聽咁。係講完㗎嘛 ，the end 咁。瞓覺就講到最尾嗰隻字咧，就吸埋本書。媽咪通常都係有心機啲嘅，係咪？咁或者都同大家講一講聲，你有 YouTube 啦，有你自己個 website 啦，咁你 Clubhouse 當係同家長一齊傾下偈啊，幫大家練習下廣東話嘅流暢性，係咪？你 Facebook group 都有嘅，係咪？我冇 Facebook group， 但係有個 Facebook page， 同埋有係啦，同埋有 Instagram， 係啊。Great，OK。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Michelle 點樣同自己小朋友去講故事嘅，你都不妨可以去睇一睇佢嘅 YouTube 啊、Facebook page、Instagram。咁嗰啲資料咧就會喺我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我會擺埋佢個 link 落去，你哋自己可以入去睇睇。咁今日咧，其實咧，我係好興奮想問佢問 Michelle 呢個嘅心得嘅。咁今日咧就好得意，可以講下party training， 即係上廁所咁其實Michelle 咧就有自己獨特嘅個 training 嘅方法嘅。咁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可以啊。咁我就比較偏向講 party learning 多過 training 咯。因為係一種學習嚟㗎，咁就唔係一定要training，好似係訓練之類咁樣啦，就唔好講到咁。我覺得小朋友係需要學習，而我哋有冇機會俾佢學習，呢個係一個問題。咁點解我
你覺得咁獨特咧？因為之前我哋傾過少少啦，係咪？係。我咧其實係呢個叫做英文叫做 elimination communication，咁咧即係叫做即係去廁所嘅一種溝通啦。咁就從 BB 仔嗰陣時咧就開始同佢哋溝通。咁其實我對呢一方面睇咗好多資料啦，睇咗好多書啦。咁就喺我個大仔嗰度咧，就開始教佢啦，同佢溝通。咁喺佢我諗3個月大嗰陣時咧，我就俾佢坐痰罐噶啦。哇 Wow！每次換片咧，我都俾佢一次去廁所嘅經驗，即係俾佢一個機會去廁所，去個 party 嗰度。即係坐一坐落去，係啦，坐一坐落去個痰罐嗰度，佢有冇都好咧，但係就會話俾佢聽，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我哋去廁所嘅時間啦。咁即係總之每隔2個鐘，譬如好似我哋大人一樣啦，我哋出咗街翻到屋企洗完手，我哋就即時去廁所噶啦，係咪先？又或者我哋食飯前或者食飯後，我哋都好自覺性會去廁所啦。咁我亦都用翻呢個 schedule 咧，去俾翻小朋友，就係我哋一早起身，我哋除咗條片咧，我哋就去廁所啦，就俾佢坐喺個痰罐度。咁咧佢久而久之，佢慣咗呢個係去廁所嘅時間咧，咁咧佢就會自動就去廁所啦。咁譬如食完嘢之後咧，又係食完嘢之後，我就除咗條片，跟住就俾佢坐一段時間啦。咁可能坐5到10分鐘。不過我覺得呢個方法咧，淨係 stay at home 嘅媽咪先可以做得到啦。翻工你就冇辦法啦。係。咁但係因為我就係全職湊佢哋，咁所以我就會食完飯咁就大家去廁所咁樣，就俾佢坐個痰罐仔，跟住我就會同佢講一本書啊咁樣。咁咩書都好啦，就唔一定係 party 嘅書，因為佢哋可能太細個 ，BB 6、7個月大嘅時候，基本上係俾佢一段時間就喺度放鬆。食完飯就喺個痰罐仔嗰度咧就講本書，跟住5到10分鐘佢有嘅，佢多數都會有會去到嘅。去到之後去嘅時候咧，你就會同佢講啊，你而家去緊廁所喎，係咪好舒服咩？咁樣跟住咧講完之後咧，即係你又唔會讚佢咯，因為其實呢個係人嘅本能啦嘛。係。咁你唔讚佢，佢都去㗎啦，係咪先？咁我就唔使講，哎呀你好叻啊，你屙咗嚿屎啦！不過咧，你會同佢講個感覺會好啲咯，就話哎呀你去咗廁所啦，係咪覺得好舒服咧？咁我哋而家去完啦，我哋就着翻條片啊，着翻條褲啊，咁樣就同佢講個過程咯。係。咁就或者會做翻講翻嘅聲音，就係或者噗噗咁樣。咁咧就呢個咧就係所講嘅溝通咯，係各方面嘅溝通。真係我聽完之後咧，我已經有好幾個問題係想問下你嘅。咁即係你話係你大仔依家5歲左右啦，係咪？咁佢3個月大嘅時候，你已經開始同佢有呢個 elimination communication， 即係已經開始咗呢個嘅學習嘅方式啦。咁首先第一就係3個月大咧，仲未識得自己坐喺度噶嘛，係咪？抱住佢啊！即係你抱住佢啦。咁你有冇啲咩特別嘅 party 你係即係買咗翻嚟咧？係咪特別係俾再細啲嗰啲小朋友用嘅咧？有，即係冇背脊嗰個，即係其實最好咧就係我哋中國人好傳統嗰啲痰罐仔咧，嗰啲 style 咧其實就最好嘅。你見喺日本咧都有嘅，日本都係會習慣俾小朋友好早去廁所，佢都有啲好細個嘅痰罐。咁呢度都有，但係就買咗一個冇好似凳仔嗰啲咁樣咯，即係所以我就可以喺後面就住佢條腰啊咁樣咯。OK， 你就喺後面，即係喺佢背脊對住你嘅，咁你就抱住佢咁。係啦，或者側邊咁樣，即係總之我個手臂可以綁住佢。綁住佢，係啊，咁樣俾佢去咯。咁大概即係幾時開始係唔需要再用尿片啦？其實係一段好長嘅學習時間嘅，我可以講。但係你不斷俾機會佢去做呢件事情，咁佢其實喺8、9個月咧，已經開始唔會喺條片度去大便㗎啦。哇！
咁佢會同你講，即係因為我會做埋手語嘅方式咯，係手語同埋溝通咁樣，佢會講缽缽，即係佢又識講爸爸媽媽嗰陣時咧，佢都會識講缽缽咁樣嘅音。咁咧我就知道佢要去廁所，咁咧就會即刻俾佢去痰罐咁樣啦。所以佢由8個月打後咧，我都好少要換有大便嘅尿片咯。係啊，我覺得最難咧係2、3歲佢哋中意玩嘅時候咧，佢就唔會話俾你聽去廁所嘅。直到其實而家咧，好多時候咧，佢5歲啦，佢都會濕褲仔嘅。但係成個過程嚟講咧，只不過係俾一個機會佢，唔會喺自己身上去廁所咁解咯。因為你係要點解話啲人2、3歲都戒唔到片咧？就係因為你一直以嚟都話俾佢聽，你喺條片度屙就係一個正確嘅行為嚟㗎啦。咁佢咪習慣咗咯。而家突然之間你要佢改變360度改變，你一定要去喺個廁所度去，咁小朋友就會覺得好混淆啦。明明我琴日都仲可以去喺個條片度去廁所，你突然之間今日就要我去個廁所去痰罐嗰度，咁小朋友咪又會好抗拒咯。係，同埋要。所以而家就一直以嚟就教佢，我哋其實應該係喺個痰罐嗰度去，喺廁所嗰度去。咁而你嘅尿片咧，只不過係俾你真係忍唔到或者真係需要嘅時候咧，先至用咁嘅意思咯。咁所以其實佢1歲左右到2歲咧，佢其實成條平日條片咧都可以好乾嘅。總之我喺起身啊、瞓覺之前啊、晏晝瞓晏覺之前後啊咁樣咧，俾佢去廁所咧，佢條片係成日都乾嘅咯。非常之好。咁佢就習慣咗我就係要乾片先舒服嘅咁樣咯。同我哋大人一樣咯。講起片啊，我知道你都唔係用紙尿片㗎喎，係咪啊？用布嘅尿片。係啊，我用布嘅尿片，因為睇過好多research 環保嗰種方面啦。其實紙尿片係直接去堆填區㗎嘛，佢變咗每一日小朋友用咁多條尿片咧，真係好唔環保一件事情嚟嘅。咁所以同埋用布片咧，俾小朋友感覺到佢個濕咧，佢就覺得唔舒服咧，佢就要去廁所同埋要你換片咁樣。係。咁所以咧就一直以嚟都係用布片。我有用紙尿片嘅咧，就係啱啱出世，可能自己都未回魂嘅時候，翻來咯，生完 BB 唔知發生咩事，又可能要屋企人啊要幫忙嘅時候咧，都有用一段時間紙尿片，跟住之後又自己習慣咗有個 schedule 之後咧，就開始用布片，咁就隔2日啊、隔日啊咁樣去洗咯，用洗衣機洗。因為其實講緊我哋可能30-40年前，我哋可能再細啲或者上一代嘅人咧，全部都用布片㗎啦，係紙尿片係啲新發明嘅。新我諗我細個嗰陣時都好似係用過布尿片嘅，我估應該係嘅都，唔知道。係啊，係咯。我記得我細個都好似用布㗎，我媽咪話，因為同埋我哋細個，我媽咪都係好早同我哋坐痰罐㗎。咁變咗就其實都好快就唔需要用紙尿片同埋布尿片咯。係啊，因為依度咧，即係唔知道我唔知道你係幾時開始決定用布尿片啊？即係你有咗小朋友之後啊，定還是先頭你已經 plan 好晒啦？唔知道你幾時開始睇嗰啲魚翅嘅學習書？我係到嗰個差唔多時候，我真係要睇下點樣教佢啦咁。我係真係大肚嗰陣時已經做晒 research 㗎啦。哇，非常之準備。其實我哋結咗婚一段時間5-6年先至有小朋友咯。咁變咗其實係慢慢計劃啊，我哋去完玩啊，去完旅行啊，跟住就settle down 啊，跟住就咁就開始
計劃下啦。咁有好多嘢都一早買定啲布尿片啊，同埋邊一個牌子。其實而家啲布尿片同紙尿片一樣咁滯咯，係好簡單啦，可以有魔術貼啦，或者筆紐啦咁樣。跟住我老公都唔覺得有咩問題。仲好嘅好處咧，其實咧嗰啲便便咧，尤其是你6個月前全部都係未開始食固體之前咧，有時會射到上去背脊噶嘛。係啊係啊。但係咧布尿片咧，佢後面嗰度有條橡筋咧，其實係 contain 晒喺裏面，唔會有呢一個山洪爆發嘅。冇我哋所謂嘅 blow out 係嘛？中文就叫山洪爆發。係啊，係啊，你哋真係好勇敢，但係你依家咁樣講嘅話，其實係好即係好 make sense 咯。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用過布尿片㗎，但係就係咧到咗 Yannis 佢我個仔去好似歲15個月定18個月咧，咁佢就已經冇再即係大啦，冇再屙臭臭喺佢個尿片度。咁佢都係去咗 party， 但係之後咧咁我話哎呀得啦，佢冇再喺嗰條尿片度屙臭臭咧，我可以轉布尿片啦。學你話齋一來環保啲啦，其實我自己就想係或者慳翻啲錢咁樣啦，唔使用咁多買咁多紙尿片。但係其實咧，日日要洗布尿片都好辛苦㗎咯，要買好多，即係有學你話齋隔日開機洗，咁你都要有足夠嘅布尿片。其實如果計翻 cost 嚟講咧，即係呢個 cloth diapering 咧係一個另一門學問嚟㗎啦。咁其實佢可以，你就算洗啊，買埋洗衣粉啊、乾衣啊各方面啦，係可以成個過程嚟講，由出世去到戒片呢個過程咧，係比買紙尿片平1000蚊美金左右嘅喎。大家聽唔聽到啊？平翻1000蚊美金啊！咁同埋咧，啲尿片咧係可以有 resale value 嘅喎。真係㗎？係啊，譬如我買我都有啲買 second hand 㗎啦，即係唔係全部買新，買 second hand 翻嚟洗過晒咪照用咁樣。咁譬如你全新嘅尿片咧，一條可能20幾蚊美金啦，second hand 買翻嚟可能15蚊左右啦，跟住當你賣翻出去再平啲10蚊啊，咁其實你都係俾咗5蚊一條尿片，跟住你係用2年3年咁樣，咁可能我成個 stash 啦，全部有30-40條咁樣啦，咁但係你成批嘢可以又俾下一個 BB 用咁樣。係啊，個 concept 係好環保咯。一條尿片即係可能可以用到，而家我個女啦用緊哥哥有部分用緊哥哥嗰啲，有部分係買新嘅俾佢。咁因為之前哥哥好多都賣晒，跟住無端端有一袋係未賣出去嘅。咁咧就繼續用，咁但係成個嚟講就如果你生多幾個嘅話係好環保嘅喎，好慳嘅。係啊，幫我哋個荷包環保添啊！因為其實我剩翻嗰啲布尿片咧都仲喺度咯，咁可能唔知啦，唔知會唔會再生啊？呢個唔好講住，呢個我哋私底下先至慢慢傾。咁你又同埋都想問下你啦，咁你睇嗰啲書，因為其實美國依度啦，我自己就冇話做好多嘅資料搜集啊，即係做準備幫佢party training，我就叫 party training 啦，訓練佢嘅時候，咁我自己冇睇好多嘅唔同嘅書，咁但係通常最興嘅咧都係 3 days party training， 係咪3日嘅？好多人都好流行，我覺得喺網上面3日嘅訓練咧就得啦。咁點解你又會諗到用依個？即係你話你睇書學翻嚟嘅，你係已經有咗依個嘅 concept 咯，所以你特登去揾關於點樣去魚翅學習嘅依方面嘅書，定還是你係睇好多唔同嘅書，然之後你最中意呢一個呢？其實我係以翻呢個環保為大前提嚟去決定用呢種方法咯，因為你越早喺個痰罐嗰度去廁所，你連洗尿片嗰啲水啊、洗衣粉都慳翻，咁變咗我就好早就俾一個機會佢去
去喺痰罐度去廁所咁樣啦。咁而越早戒咗片咧，即係變咗你對呢個環境嚟講咧，就越少個傷害咁樣。咁所以就係呢一個 concept 啫嘛。同埋就係我唔會贊同話3日就會學得到話去廁所咯。因為如果你話大人嚟講啦，我哋學一座就係有一個習慣啦，都要21日先至可以成功建立到一個新嘅習慣。咁叫你無端端由一個尿片去到唔用尿片，呢個都係習慣嚟噶嘛。你3日有冇可能完成咧？冇噶嘛。你就算好似刷牙洗面咁樣，呢個習慣你都係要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先至會擘大隻眼去，就會知頭知路去刷牙洗面，係咪？係。咁但係如果你一直以嚟我起身都唔係刷牙洗面噶啦，一起身就出街啦，或者做其他嘢嘅，咁你就冇理由你哇！我聽日開始，好似我哋唔好加刷牙洗面減肥啊！減肥叫你戒啲乜嘢，或者唔好食甜嘢，你都好難話會3日成功。我冇睇過本書啦，可能有啲人係成功，但係我覺得係叫小朋友突然之間做咁大嘅轉變咧，係好困難嘅咯。我先頭其實我有諗過嘗試去用呢個方法嘅，因為咧嗰陣時我都有幾個朋友啦，因為呢個係 Covid 之前㗎嘛，咁所以大家啲媽咪啊同啲小朋友差唔多年紀嘅，成日一齊去play date 啊咁樣一齊去傾開，咁大到某個程度嘅時候，我哋開始係咪 party training 嘅時候咧？咁啊，喂，你用咩方法？你點啊咁？咁其實有幾個媽咪都喺度講，3日就得㗎咯喎，咁跟住我就喺度，即係我都有少少喺度懷疑係咪㗎？3日就得，跟住自己開始上網睇下咁樣嗰啲，我就決定唔需要去咁趕住，因為我都係一個全職湊仔嘅媽咪咁，我覺得唔需要逼佢去3日之內學成，但係就慢慢咯，我就會用長少少嘅時間慢慢去陪佢去訓練佢咁，跟住但係咧有2個朋友啦，佢哋都好成功，佢哋一齊差唔多同時間進行嘅，因為小朋友係差唔多大咁，佢哋3日真係得咗，所以佢係有成功嘅個案嘅。但係我都有聽到啲人係有啲小朋友佢係覺得逼得太緊要咧，佢直情唔飲水，成日唔飲水咧，因為佢驚要去廁所。咁我好驚聽到之後，或者有啲唔去大便咯，即係忍住啦，跟住就要食藥啦，要去睇醫生啦咁樣，因為佢唔習慣啊嘛。突然之間要去咁大改變，咁我就驚呢一樣嘢添，因為我都聽過啲故事，就係話小朋友會唔去大便咧，跟住腸胃有問題啊，要去食啲排便嗰啲藥啊咁樣。係。咁所以一早就已經去灌輸呢一個去廁所係正常嘅習慣俾佢咯。係啊，或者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啲書名係乜嘢？或者呢個方法係叫做 Elimination Communication 係咪？係啊，或者大家可以自己上網揾下睇下，係啦，揾下就得啦。我都唔記得咗睇嗰啲咩書，太耐啦。今次第2次咧，個妹妹啦，係咪你個女啦？唔需要再睇啦，因為已經學過晒啦。只不過係由頭再做多次。即係我覺得教小朋友，佢每個小朋友生出嚟都有佢自己嘅性格，成唔成功都睇佢啦。但係我最起碼係俾咗個機會佢。就係我而家俾你去坐廁所，咁你去唔去咧？我都冇乜所謂嘅，只不過我做媽媽就話，而家就係去廁所嘅時候啦。咁佢有時佢唔中意㗎，佢會咬條腰啊，咁我咁唔去啦，咁我着翻條片咯，咁樣係，所以太過啊！你冇去到廁所啊，你要責怪佢啊，或者乜嘢？咁佢唔去咪唔去咯，係。有一次會去，或者佢大到咁上下，佢一定會去㗎啦。有冇一個大人係去到廁所？有冇一個大人係唔識去廁所咧？冇㗎，都係俾翻個選擇俾佢，係咪？你做媽咪嘅，只不過係俾一個方法俾佢。呢個係係啊，我亦都唔會話我唔俾條片你着啊咁樣。佢即係我個仔嗰時一直都係會着住條片㗎，着到佢真係完完全全可能幾日好多日或者2-3個星期都冇濕過啦。跟住我就話不如我哋唔着條片，都係佢一個選擇嚟㗎咯。即係佢到去2-3歲，佢自己個選擇，我唔着條片啦咁樣。但係譬如有時候你都會
照俾翻條片，譬如你坐飛機咁樣，係咪？雖然佢帶咗片啫，有陣時你方便，你唔知遇到氣流啊各方面，咁冇得去廁所嘅，你咪照俾翻條片去着啦咁樣咯。咁我覺得好多嘢就唔使話太硬性規定啊，我同佢戒咗片，我就一定唔會俾翻條片去着啦咁樣，係咪先？明啱啊！有陣時坐長途車都會，即係我通常都係俾佢着翻條底褲先，然之後出邊再加多個嗰個布料片咁，just in case 噶嘛，係咪？有陣時未必車停到。我有次最驚險咧，就係我揸緊車啦，咁喺香港帶咗個仔翻香港，咁啊得我一個，咁咧就帶咗佢，咁啊塞車啦喎，咁咧無端端喺條公路上面，跟住無端端咧。個仔就話：我要去廁所，跟住死啦點搞？喺個 car seat 嗰度啦，跟住我係擰住面啦，即係我係停咗架車喺度啦，打咗死火燈啦，跟住咧就擰住面攞個樽俾佢去咗，跟住之後咧，好彩成件事搞掂晒之後咧，前面架車仲未喐。哦，香港塞車，係啊，塞車啦！我好彩啫，係喎，真係喎，因為你自己一個人啊嘛，唔係話另外一個人可以幫佢。係啦，我喺度揸車，跟住佢喺後面個 car seat 嗰度仲係 buckle 咗，跟住又冇着片，跟住我媽咪好急啊咁樣。嗰陣時佢幾多歲啊？嗰陣時3歲咯。哇，3歲。係啊，嗰陣時已經冇着片。